大家好，我係龍仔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老朗鎮。本嚟尋日我哋嘅行程咧係全部都入嗰個麥脱嘅，但係我因為我自己有啲事脱離咗大部隊，所有人都入咗麥脱，去打卡咗嗰個架龍啦、衰兜、果果藤、打拐灣啊，同埋食咗最正宗嘅石鍋雞。我冇咁樣嘅口福啦，我留咗喺波密去處理事情。跟住今日咧就中午等埋大部隊集合一齊嚟到而家呢個地方。今晚我哋所住嘅地方咧就係呢個喜路酒店。我講咗，我哋咁大棚人咧，一定要揾啲大型嘅酒店，而且一定要係品質係過得去嘅。就呢度係得呢一間嘅啫，房間足夠多。唉，又嚟到呢度故地重遊啊！上一次拍視頻係揸 MV200嗰一季，我經過色鬼拉山，落雪落到嚟，好 Q 凍，跟住喺前邊嗰度有一間食石鍋雞嘅地方食石鍋雞。而家又嚟到呢度啦，天氣都係差唔多。呢個地方經常都會比較大霧，如果可以見到，全部都係霧氣。嗱，呢度就係老朗最出名咧就係前方嗰啲啦，樹林。基本上咧喺波密、老朗、林芝呢幾個地方住咧，海拔雖然係3000零2000嘅，但係基本上係唔會高反嘅。點解咧？植被非常豐富，有原始森林大片嘅，所以呢邊嘅氧含量係非常高嘅。跟住老朗臨海呢個老朗喺藏語入邊嘅意思叫做龍王爺，即係話老朗呢個地方咧係龍王爺居住嘅地方。亦都有一個翻譯成咧就係商人嚟到呢度咧唔想翻屋企嘅地方，因為呢度實在太舒服啦，唔怕高反，冇缺氧，山清水秀。跟住呢度嗰度就有遠處嘅雪山，所以咧呢度亦都俾人哋稱為咧係西藏嘅小瑞士。雪山、草甸、森林、霧，同埋有一啲牛羊啊咩嗰啲。正常你哋嚟老朗咧都係喺老朗小鎮呢一帶呢個旅遊區啊。呢度係一個，跟住咧喺後邊嗰度仲有一個，基本上好多客棧同埋商店啊、餐廳都係足夠滿足你哋嘅需求嘅。消費檔次有高有低。跟住老朗呢度咧，佢嘅基本上嘅特色嘅餐飲咧就係老朗石鍋雞，又或者係老朗嘅個藏香雞、藏香豬都有，比較豐富。哇，真係好舒服，睇到啲雪山真係舒服。如果嗰片雲霧散開晒，見到啲太陽照住嗰個金山，嗰個雪山咧就更加靚。仲有就係嚟到酒店呢度咧，有好多啲咁樣嘅藏民啦喺度兜售啲咁樣嘅嘢，都唔好買。全部係義烏小商品嚟嘅，全部批發翻嚟嘅。10蚊如果係5蚊10蚊，你攞嚟當掛飾掛下咧冇所謂。如果貴咧就唔好買啦。其實呢啲嘢真係買嚟冇乜意義嘅啫。睇下呢個金碧輝煌嘅大廳，嗰盞燈唔使講，一定喺古鎮過嚟嘅，一定喺古鎮過嚟嘅。睇你哋嘅掛牌價，高級大床房1288，執行價698，嗰個應該而家淡季嘅價錢，到旺季咧就1288㗎啦。跟住再豪華一啲嘅套房，成3000蚊一晚嘅，所以可以見到我哋嘅標準係點樣啦。跟住我哋嘅房咧係真係幾好，我附上一段視頻你嚟睇下。基本上住起身係比較舒服嘅，而且係有氧嘅。呢個係叫做富氧酒店，入邊係有嗰個氧氣喺度嘅。呢啲就係麥脱嘅石鍋啦，之前都影過俾你睇。麥脱石鍋平嘅，最平最差嘅都要800-900，好少少嘅2-3千或者再高啲都有。如果係中意石鍋雞嘅，可以喺當地呢邊買一個石鍋翻去，可以自己去買一啲菇啊、松茸菌啊、蟲草花同埋雞一齊去煲。呢邊嘅天氣真係變化無常啊！啱先咧仲係陰天，好大霧，跟住落住雨，依家又放晴啦，有太陽啦。而家等啲遊客。今晚食嘅都係石鍋雞，因為我講咗老朗呢邊嘅招牌嘅菜咧就係老朗石鍋雞。雖然麥脱係產石鍋嘅地方，但係嗰邊食雞咧唔多，因為嗰個地方以前咧唔係咁容易入到去。你入去一定要有邊防證，比較麻煩，所以基本上都會喺老朗或者林芝呢啲地方咧食石鍋雞嘅。呢一度食飯嘅餐廳離我哋酒店大概行2-3分鐘，100零米，所有人都坐喺呢度，都係石鍋雞。你哋睇下青菜，跟住呢個唔知咩菇、薯仔，主要係呢個雞同埋嗰煲湯嘅啫，啖湯好正啊，同埋嗰啲菇。
嗰陣石鍋雞正確食法咧，都係滾咗水，放雞同埋啲菇都可以食，同埋飲湯。但千祈唔可以將啲菜抌落去個煲湯入邊，如果唔係就會廢咗啦個煲。Tomorrow. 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色季拉山口，同上次嚟嘅一樣啦，都係落緊大雪，不過雪冇我喺康定咁大。睇下周圍啲環境，出嚟咁都係今日先見到有雪啫，白茫茫一片。跟住今日我哋嘅行程咧係第一階段啊，即係從大理到拉薩為第一階段，第二階段係從拉薩到嗰個渣打先係第二階段，今日係第一階段嘅結束㗎啦。而家我哋就喺呢個色季拉山呢度咧，影下相打下卡咧，就落去林芝食個飯咧，就經林拉公路去到拉薩啦。真係極其討厭佢咁樣嘅，嗰度攞啲鐵欄圍住晒。之前都唔係嘅，啲人入去考鐘一定要經過啲咁樣嘅相反嗰度，有少少強制性咁嘅意思。以前廁所咧係唔需要咁樣穿過嚟嘅，可以直接去到嗰度去廁所。而家就整咗咁樣個圍欄，我覺得真係唔好。嗱，呢個都係可以影相嘅地方，南迦巴雅峰啊，呢度呢一堆都係。但係咁樣嘅天氣咧，係睇唔到南迦巴雅峰㗎啦。唉，我反正10年嚟進藏，我一次我都睇唔到，一次都未見過。喺停車場啦，見到一台非常少見嘅 LC150 兩門版嘅。呢隻真係非常少見，喺路上可能1年都見唔到有2台，都改咗呔鈴、白路匙、KO2，應該升高咗。前面加咗個 PIAA 嘅射燈，黑化咗個滾面罩，同埋 LED 嘅大燈，同埋嗰個砂石擋板，上面都有一啲 ARB 嘅配件，好靚。呢架車改得非常有品味 ，OK， 非常有品味，真係少有。呢隻咧同嗰個 V87 差唔多，都係非常之罕有。